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兼治開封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 Beetlejuice 嘅 Boo-A。咁啊，今次都係鐵盒版啦。咁啊，上面呢一度咧都係嗰啲例牌嘢啦。咁啊，左下角咧就係有呢一個嘅中文嘅 logo 咁啦，係啦，蛙鬼家族咁啊，Beetlejuice 咁啦。咁就佢係同呢一個嘅，即係如果你講中文啦嚇，即係就同嗰個嘅第一集個名係一樣啦嚇。咁但係就係兩套，其實係兩套唔同嘅嘢嚟，係啦，即係一個係第一集，一個第二集咁樣啦。咁啊呢一度咧都有寫到咧係 4K UHD 加 BD 雙碟裝咁樣啦。咁呢一個嘅字體咧就即係點講啊，都有輕輕設計過嘅。你睇到佢唔係求其執俾你咁樣咯。咁但係就我會覺得開第一集嗰個擺位咧，即係就好啲，即係佢呢個端正得滯。咁就直接正面咧就係咁噶啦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個 Beetlejuice 嘅 logo 咁樣啦，寫住2024啦。呢一度就咁呢度咧就有個 Beetlejuice 喺度啦。咁另外呢個即係呢隻係咪叫鬼啊？呢啲即係因為咧就其實咧我到而家咧都未認真睇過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就我就知道咧呢一隻嘢咧就喺第一集咧都出現過嘅，呢隻細頭鬼咁樣。咁啊，大約正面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側邊啦英文 logo。跟住咧，都有一個華納嘅 logo，咁但係就相對第一集咧就係灰啲暗啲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後面咧，後面咧就都係一啲故事嘅簡介啦，跟住同埋一堆嘅角色咁樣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我就淨係識呢個 Beetlejuice 嘅演員啦，即係米高基頓啦，跟住呢個係異形第四集嗰個嘅女機械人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魔幻唔係，sorry 係幻海奇緣係啦，即係都係一套好好睇嘅嘢嚟嘅，即係教專尼特普做嗰套嘅教剪人咧咁樣，咁佢就係做嗰個嘅女主角咁嘅。跟住呢一個唔使講啦，Wednesday 嚟嘅呢個，唉真係不得了。咁啊，另外嗰啲咧我就好似冇乜印象咁啊，sorry。咁啊，另外呢一度咧就係話俾人哋聽嗰啲特別收錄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一度都係嗰啲例牌嘢，咁啊唔多講啦。咁啊，同埋一啲警告咁樣啦。咁落到嚟下面咧就係話俾人哋聽咧，4K 碟同埋 Blu-ray 碟咧字幕有邊啲，語言有邊啲咁樣啦。咁啊我哋通常咧都係揀中字噶啦，照計。咁但係就如果有 Cantonese 嘅翻譯就睇翻香港翻譯咁樣，因為始終大家嘅翻譯係會有唔同噶嘛。即係譬如你係睇中文咁樣咧，通常佢哋打咩繁體中文咧，就一定係台灣嗰邊噶啦。咁如果佢有 Cantonese 揀嘅咧，咁就係我哋自己香港嘅版本啦，個翻譯。咁啊呢套嘢咧就104分鐘啦。咁佢今次咧就2級 B 啦嗰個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，我諗應該係咪其實第一集嘅時候應該都係2級咁樣咧，係啦。咁但係就唔知點解佢係寫1級咁樣，咁啊奇怪啲咁樣。咁啊華納嘅碟就係由 Mentalab 出噶啦。咁而家咁啊，但係隻碟未開封之前個樣就係咁啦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開封佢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就開封咗隻碟啦。咁就佢都係貼咗 Boo Tab 啦。咁啊同埋都可以講啦，就係佢上面咧，即係呢個位咧都係有佢嘅英文 logo 嘅，係啦。咁啊而家就要，哎呀，整走個 Boo Tab 先啊。咦？但係佢今次好少少咯，但係都係咪出油啊？嗰個 Boo Tab，即係始終係會有少少咁樣，我真係頂我個肺咁樣。即係點解唔可以學人哋黐膠水咧？佢真係，或者就咁笠落去咪得咯？即係有少少夾硬要固定佢咁樣咧，要擺得佢靚靚仔仔咁樣咧，笠住佢咧，即係有少少多此一舉定點樣？真係，唉。咁啊，照舊啦，佢係咁啊，同第一集一樣啦，佢都係用白色 Boo Tab，就唔係用藍色啦，係啦。咁但係都係麻煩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，今次呢一個嘅第二集咧，就點講咧？即係 Beetlejuice 啦，同埋呢個細頭鬼咁樣啦，就喺度啦。跟住有個 logo 啦，英文 logo 啦，係啦，即係 Beetlejuice 咁樣啦。咁但係就佢係有少少珍珠色嘅，係啦，即係都有閃靈靈咁。咁但係就因為咧佢黑濛濛啊，所以咧你唔會覺㗎。咁同埋咧佢係鞋面咯，佢唔係滑面咯。咁所以就呢度係。點講咧？即係以呢個嚟做設計咁樣，我都唔識形容，收貨咯，但係就唔會話特別開心咁樣咯。因為佢第一集嗰個嘅即係太好啦，實在即係好一個傳統嘅，即係一個嘅傳統海報設計咧，即係畫咁樣咧會開心好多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同埋就齊整啲啦，嗰啲人咁樣。咁而家就係得2個咁樣，反而即係 Boo-A 嗰個嘅設計咧，就其實係似翻咧。
佢嗰個嘅第一集嘅嗰個嘅經典海報嘅版本咁樣係啦，咁所以就點講咧？即係純粹係儲翻咁樣要鐵盒咁樣咯。但係你話係咪話會哇好開心啊咁樣就唔係啦，sorry 係啦。咁啊正面係咁啦，側邊啦。嗱而家睇咧就好似光咗少少啦，可能我有燈定點樣，但係就始終都係第一集咧個鐵盒咧嗰個華納個 logo 咧就光啲嘅。咁啊後面佢呢一度咧都有一啲主要嘅人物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就我自己覺得就經典嗰個即係用一個天咁樣有間屋咁樣咧，嗰個就最正嘅，我自己覺得嗰個設計。咁啊呢一度下面就有啲製作單位咁樣啦，跟住呢套嘢咧就2024啦。咁啊呢隻碟咧，咁啊呢個鐵盒咧都係丹麥做噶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打開佢睇下先。咁啊又係有我哋嘅米高基頓喺度啦，即係 Beetlejuice 啦。咁跟住咧 4K 碟咧就係黑色啦。咁樣跟住咧嗰個 Blu-ray 碟咧就係綠色噶啦。咁樣後面咧個設計就係咁噶啦。咁啊其實佢呢一度咧留心啲睇咧係有啲框住咁樣嘅。咁啊大約嗰啲設計就係咁啦。咁啊雖然上次開呢一個嘅時候咧，我話咧我會睇呢套嘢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但係就我都係決定咧等埋開埋第二集一次過整個少少嘅馬拉松，一次過煲晒2集佢，咁啊最正啦。咁啊 OK 好，今次咧我哋呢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。咁多觀眾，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去咁 like 或者 share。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你可以訂咗個 channel。我哋一條片翻嚟再見，咁多，拜拜。